哇！呢煲豆腐香啊！呢個係咪信義特色啊？係啊。拼豬腸嘅呢個。信義粉絲話咧，過到嚟信義要試下豆腐飯。老字號豆腐飯喎，哦冇開啊！今日隔離有開，咁多個門面啊，都係佢哋㗎。豆腐飯可以拼大腸、豬頭肉，都係10蚊雞碗。阿姨，我睇下咩叫豆腐飯？哦，就係呢啲豆腐係嘛？拼豬腸嘅呢個，呢煲豆腐香啊！呢個係咪信義特色啊？係啊。呢個豆腐飯睇落幾正，加咗肉嘅。呢個係拼肥腸，呢個係拼豬頭皮。先試下呢個拼大腸嘅。大腸炆得入味，配隻鐵匙羹食豆腐喎。佢呢個豆腐比較嫩滑嘅，比較淡口，主要上面啲肉好送飯。心急食唔到熱豆腐啊！豆腐啱啱食落去咧冇咩味，不過感覺依家越食越香。試下咩叫豬頭皮嚇，有豬耳仔同埋有豬面肉，上面嗰啲肉啊都係好鹹香啊，好送飯。加少少辣椒，睇落真係唔錯。加咗辣椒當佢麻婆豆腐咁食。我覺得信義呢個豆腐飯真係好食。豆腐飯10蚊碗，感覺幾抵食㗎。開頭我仲嫌佢話太淡，反而咧越食覺得個豆腐咧好香啊！今日豆腐飯嚇，一共食咗40蚊。知道信義仲有啲咩好食咧？評論區同我講，真係正，大埔接我數。